今日我嚟介紹我張書枱。咁首先又擺我整理嗰啲有中文閱讀理解、英文閱讀理解嗰啲，跟住咧呢度有我支尺仔，全部都有印章嚟，跟住有我啲戰利品 Pokemon 卡，你可以見到後面全部都係 Pokemon 卡嘅 Pokemon 嘅嘢啦。咁跟住咧有上集我哋影咗嘅啦2個張，跟住呢個翻開整嘅啦，跟住咧有個多寶石，跟住咧呢度有我張相啦，但係我唔影出我啲 friend 啦，咁咧我啲 lip 啦，跟住呢個可以拉出嚟，有啲有少少亂啦。跟住呢個下面全部都擺我啲嘢，跟住呢個可以管理我個手機嘅。跟住呢度又係我啲紙巾啊嗰啲嘢，跟住呢啲係書嗰啲嘢咁樣咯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咕咕咕咕咕。